我哋嘅戒者戒備也。我哋話修戒定慧，有冇聽過呢個戒定慧三無漏學呢個名啊？戒者唔係話唔準，佛只係話唔好，唔好。你要注意，凡我嘅學生必須要注意咁嘅行為係害死自己嘅，唔好做。勸嘅，好似慈父慈母愛錫仔女嗰種關懷嘅勸導。所以喺佛嘅戒律當中，好多比丘又好，外道又好，佢違反佛嘅戒律。佛話惡性比丘唔出聲，默奔唔出聲嘅，由得佢啦，唔好同佢接觸，因為需要九化先方歸啊嘛。佢都未到因緣，點樣度得到佢咧？所有嘅律係幫助我哋唔同身份嘅修行人。我哋話凡夫，我哋話比丘或者係啲沙門，我哋話啲大菩薩，佢哋有唔同嘅身份，所以佢哋要注意嘅事項都唔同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哋嘅心願唔同。我想離苦，我想得樂，好，但係你要注意呢啲咁樣，唔好做你就離苦啊！嗱，你想得樂，你注意呢，你快做，你得樂啦，係咪離苦得樂啊？我哋凡夫啊嘛，咁佢搏命做，佢咪得到佢個結果咯。但係冇人提佢，咁咪做。我成日想離苦得樂，但係調翻轉咧，因加得減嘅，成日啲樂就走晒，啲苦就嚟晒咁樣嘅，咁咪即係行錯咗路嘅邪道咯，行歪咗咁解咯，係嘛？好啦，如果我要解決生死嘅，佛教我哋點樣去離幻證真？我哋要想成佛救眾生嘅，我哋點樣能夠契合如來嘅大願，十方無數菩薩嘅悲願，合住佢哋，咁你就會疾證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啦。律法係含有不同嘅現象，我就趣味性簡潔分為三類。所有嘅律法不離止一切惡。咩叫惡啊？行一切善。咁咩叫善啊？嗱，呢個呢，喺我第二講嘅十惡業十善業呢，有一個標準呢，去同大家分開分析乜嘢叫做惡，乜嘢叫做善，好客觀㗎，好好用嘅。將來你攞嚟一度自己又好，度人又好呢，一度就清楚㗎啦。將一切傷害人嘅嘢停止，將一切利樂眾生嘅嘢，而家開始去實踐。跟住點啊？利樂一切眾生，叫菩薩三聚正戒啊！止一切惡，行一切善，利益一切眾生。呢個我哋稱為律藏。好啦，第三論，最後講個論啊。論係一啲論説，因為佛入滅咗之後咧，眾生好難見到佛。有好多人咧，對於經文裏邊嘅道理唔明，好多菩薩眾慈悲為咗對住唔同嘅眾生，就講唔同嘅譬喻、唔同嘅比例，佢目的係咩啊？令每一個同學們、同修們、後輩們好快就明白如來真正嘅實義，所以就有好多論説去解釋佛法乜乜論乜乜論乜乜論咧。呢啲論咧，通常咧，大部分咧都係由菩薩講解，後人將佢記錄咗落嚟。即係話有啲已經明白佛法嘅修行人，佢要去對住一啲唔明白佛法嘅同學們、後輩們或者後學們咧，去講解佛法嘅記錄，叫做經律論。嗱，三藏嘅經典可以講話喺我哋而家末法時期，直至到將來成佛嘅阿逸多彌勒如來未嚟之前嘅呢段期間，係我哋嘅指引嘅標準。但我哋要知，世間上冇一種嘅法可以同佛法相提並論。其實佢話三藏嘅義理、經律論嘅義理，綜合嚟講呢，係不離三種教法。嗱，呢三種教法呢，嚴格嚟講呢，好深嘅。點解有啲42章經啊，一啲地藏經啊、金剛經啊、維摩經啊、妙法蓮華經，好多經喎，
但係咧，如果你搞唔掂呢三類嘅時候，你去睇咧，你會蒙查查嘅，唔知佢講緊乜嘢。但係我好有趣味性，將整個佛法分開三類嘅課程嚟到去解釋佛法咧，大家就好容易明嘅。其實總括三藏義理不離三種嘅教法。第一，我哋叫做人天乘；第二，我哋叫做小乘；第三，我哋叫做大乘。人天乘咧，趣味性講啊，小學生嚟。我哋唔想做啲衰嘢啊嘛，想做好嘢啊嘛，想得啲將來好嘅回報啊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嘛？如果你學佛係為呢個做出發點嘅，你係屬於人天乘。記住咯，因為唔同嘅目的有唔同嘅方法、目標實踐達到呢個方法嘅。佛陀就為咗要圓滿你嘅願望，去講嘅方法俾我哋點樣可以離苦得樂、得生人天、永受妙樂。呢種方法嘅叫做小學生，我趣味講啊，人天乘。嚴格再分開兩乘，叫做人乘、天乘咁解。一係做人王，一係做天界享福。天界享福都教我哋嘅咩？地藏經咧，上個禮拜我都有講過噶啦。係咩啊？你打開一個第12品較量布施功德原品啊，係嘛？裏邊就教我哋做咩啊？地藏菩薩就問佛陀：老師啊，有啲眾生一生受福，10生受福，100生、1000生受大福利，點解會咁犀利嘅？係嘛？較量即係比較衡量一下，點解布施嘅功德有咁大嘅分別呢？有啲可以一生受福，可以有啲百千萬億生受福都有嘅。佢話如果有啲有錢人、大國王見到啲婦女生產者孤苦伶仃嘅，下心含笑親手婉言慰喻布施，呢個人所得嘅福利好最不思議嘅，係嘛？生生世世七寶具足㗎，係嘛？如果我話裝你經典啊、起佛塔廟啊、舊嘅佛像我收你啊，舊嘅塔廟我收你啊，人哋發你一班人咧一齊去起廟啊，呢個功德為咩啊？帝釋主、六欲天主。有邊部經教我哋可以做天主㗎？教你做天王喎。總言之，如果我哋凡夫為咗呢個目標，呢個叫做人天乘。一般凡夫欲求福樂長壽，為佛陀為咗要契入佢哋嘅根基，就向眾生講明宇宙間有一種永恆不變嘅真理，叫做因果定律。原來佛話宇宙間虛空清淨嘅本體裏邊有無數嘅物質能量，無數嘅世界，無數嘅眾生。原來佢哋各具因緣會互相接觸嘅。嗱，互相接觸，人物事一接觸，產生轉變，呢個叫做緣。你見到我，聽到我講嘢，係咪接觸緊啊？產生轉變喎，係咪緣啊？咁啊緣咧就會分開好嘅轉變，叫做善緣；惡嘅改變，憎到佢死，一聽佢把聲個撞火，肯定想鬧佢。你識佢唔識喎？點解？過往生惡緣咯。周不時會見到係咁啊！我第一次見你硬係覺得你好熟面咁，好中意你啊，好中意同你喺埋一齊啊，同你講嘢咧好舒服。點解？過往生中嘅善緣咯，而家同翻面咁解啫嘛。原來我哋咧生生世世都聚埋一齊嘅。原來三世成日撈埋一齊。好，呢個叫顛倒夢想，真係呢個世間具業受生，因果業力冇時空界限，其實。所以佛觀呢個世間，呢個世間係五濁惡世，劫濁、見濁、煩惱濁、眾生濁、命濁，濁到不得了，睇唔清嘅。日後我哋有機會去解釋呢五濁啊，就係哇呢個世間嘅人亂晒龍。佢話宇宙間萬事萬物係點嚟㗎？唔係有多神論或者一神論一個神都做嘅，唔係。宇宙間係由變化而嚟嘅。哇！真唔真啊？大家話虛空就係乜嘢有地水火風空色，乜都有，好多元素喺裏邊互相結集，合啊，砰爆炸，分啊，合啊，分啊，而產生森羅萬象。所有嘅物種係由變化演變而嚟嘅，係咪好啱啊？千真萬確喎，但係點樣演變好？原來佢有一個規律㗎。